好啦，咁今集咧，我請翻我朋友花女咧，同大家示範點樣用最快捷嘅方法去夾一個攣頭髮出嚟。喺每次吹頭嘅時候，大家可以打開呢條片，喺 description 裏邊揾到唔同步驟嘅 shortcut，咁就唔怕唔記得啦。咁我哋需要嘅工具咧，係個 Tongs 啦。咁 Tongs 方面咧，我會建議就係用32mm 呢個 size 嘅。咁夾出嚟個攣紋咧，可以自己調校啦，亦都會做到一個好自然嘅效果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咯，因為香港天氣比較潮濕，咁好多時我哋夾完一個攣頭髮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會好快作。咁甚至乎啦，唔同嘅髮質啦，夾攣嘅時候都會有唔同嘅效果，所以我哋一定打底好緊要。咁打底咧，我就會建議用奧卑呢一個去噴勻成把頭髮，然之後吹乾，就會可以令到把頭髮嘅韌度增加啦。同時間喺我哋夾攣嘅時候咧，亦都會有一個好穩定嘅持久度。最後啦，我哋就要用髮尾油啦，去將我哋嘅亮度咧會提升翻。同時間咧，亦都喺我哋夾攣完之後咧，佢個紋理感咧，亦都會因為髮尾油嘅收緊而去增強翻嘅喎。同大家示範點樣去做啦。咁首先，咁我哋可以根據翻我哋之前講嘅頭型嘅幾個重點位啦，5個分區去噴翻我哋嘅打底產品嘅。當噴完打底嘅時候，我哋就用手輕輕去搲翻通把頭髮，然之後我哋可以用風筒吹翻乾個頭髮。咁咧，如果想知道點樣去吹，真係吹翻靚呢個5個分區咧，可以睇翻我哋上一條片。咁吹乾咗之後咧，第一個 step 啦。咁首先我哋撥翻個 fringe 落嚟先，劉海位置，我哋將長嘅翹去耳仔後邊，係啦，剩翻落嚟嗰啲就係啱啱好我哋一個 fringe 啦。咁我哋攞個 roller，然之後咧，用一個 product 喺個 roller 上面噴兩下先，然之後喺個髮根，然之後平放隻手一齊拉向前拉，係啦，跟住捲翻入去，跟住攞風筒吹一吹 roller 先。一路好多人夾攣嘅時候，最難嘅係分區嘅問題，分到好容易左右唔協調啦，手兩邊好難好平衡啦。咁有見及此咧，我哋就需要一啲少少嘅嘢去幫我哋去分區。咁呢橡筋嘅好處咧，就係佢有層棉喺面啦。咁我哋紮落去嘅時候咧，冇咁容易有抹出現啦。咁我哋夾嘅時候咧，佢可以 hold 得比較耐少少㗎。左右同埋後邊將佢全部每一執咁樣去紮起佢。咁平均咧，每一執咧大概我哋紮2個圈。咁紮嘅時候咧，有樣嘢要注意嘅喎，我哋清楚地分開4個 section 啦。另外紮嘅時候咧，兩邊嘅每一執咧都盡量貼近耳仔角，因為陣間夾完之後咧，佢會拉翻長個攣嘅時候咧，嗰個紋理感咧係會強好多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翻呢啲 Tongs 啦，去將佢頭髮夾攣。咁第一執我哋可以攞起頭髮啦，然之後貼片向外，輕微屈曲，然之後夾落去，向外拉，然之後喺髮尾位置停留，做一個紋理，做一個攣度。然之後第2下我哋一路都係貼片向外屈曲，然之後一路拉。咁我哋拉嘅時候咧，可以另一隻手咧攞住髮尾嘅頭髮。當我哋去到最尾位嘅時候，放手。咁佢個攣度咧，咪 keep 住跟翻個攣度去啦。然之後我哋轉入去，停留10秒，然之後放翻落嚟，攞手抖一抖，攞起係啦，屈少少係啦，跟住攞住慢慢夾住佢，夾住嘅係啦，扭扭繼續扭，去到尾啲停一停，1、2、3、4、5放，好啦，跟住再嚟。係啦，攞隻手抖一抖。咁後邊咧都係一樣，分開2執，轉咗先，跟住拉，跟住夾拉，係啦。放，重複夾入去，跟住拉，拉後啲。都係抖一抖，冇錯，好好。剩翻個汁都係一樣啦。好，另一邊夾住拉，去到髮尾位望住塊鏡，係啦，落啲，跟住轉入去，放，抖一抖，好好。後邊個汁夾落去，屈一屈，
跟住前面第一執拉，去到尾位停，跟住再嚟放，抖一抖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拆開，打開佢，咁就睇到一個攣頭髮嘅初步嘅形狀呢，就已經建立咗啦。咁好啦，咁喺呢個完成咗之後呢，我哋再要做多少少點綴位嘅，就係點解呢？因為好多時呢，我哋頭型呢兩個位呢都會有 layers 存在，咁我哋呢就要加強翻呢兩個位，令到佢呢兩個位呢，嗰個紋理咧更加明顯，咁咧就係攞起大概2寸位置，然之後喺中間位置係同一樣嘅動作，同一個方法，但我哋今次咧就夾中間位置啦。攞起屈曲，只要喺離頭髮嘅中間位置打圈，貼片移到去後邊，1、2、3、4、5，放。咁去增加佢喺呢個顴骨位嘅一個紋理感，俾你示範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呢兩個動作咧，就可以增加到我哋頭髮喺顴骨位置嘅呢兩個紋理感。咁啊，將我哋嘅面型咧拉翻開，但係頭先嘅動作咧就可以將我哋嘅面型收窄。咁呢個動作咧，絕對可以修飾到我哋面型顴骨位嘅紋理啦。好啦。到最後啦，我哋就要用翻啲髮尾油，令到啲髮質咧更加柔順。咁我哋落髮尾油咧，我哋就會大概用2至3下度啦，然之後用手捽勻佢。嗱，落髮尾油咧有樣嘢切記喎，千祈唔好咁樣由上而下咁樣搲落去，應該係由下邊搲上去，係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可以用梳闊齒嗰邊噶嘛，去梳通我哋嘅頭皮。點解要梳頭咧？夾嘅時候咧，我哋往往啲拉力咧係拉咗落去，咁其實髮根無形中會拉變咗。咁我哋梳頭咧係可以令到咧我哋嘅頭髮咧去翻最自然嘅狀態。好啦，梳完之後一撥翻出嚟嘅時候，你就會見到頭髮嘅順滑度啦，同埋頭髮嗰個紋理咧係會出嚟一個好自然、好大把嘅感覺。最後啦，將嗰個roller拆翻開佢，撥翻一條自己中意嘅界。咁當揾到啱自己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用 hairspray 噴一噴個 fringe， 咁等個 fringe 位置咧更加持久，冇咁容易 drop 翻落嚟。係啦 ，OK， 好得，就係咁一個咁簡單嘅方法，4個 session 就可以做到一個咁有紋理嘅攣頭髮啦。係咪好簡單咧？